咁咩叫細胞周期呢？咁我又分析下呢樣嘢啦。咩叫細胞周期呢？假設而家呢個係一個骨髓細胞，大家知骨髓細胞呢，我哋叫幹細胞 （stem cell），因為佢有無限分裂能力嘅。OK， 好啦，假設而家呢個幹細胞、骨髓幹細胞分裂咗一次，產生咗兩個子細胞。啲同學就以為有兩個細胞可以攞嚟用啦，錯啦，梗係你兩個細胞攞晒嚟用，咁下次揾乜嘢嚟分裂啊？係咪？咁即係話佢分裂咗一次之後，呢個細胞攞嚟用，佢呢咪繼續係自己嘅幹細胞咯。咁即係話呢，當中有個細胞要留低翻喺個骨髓度做幹細胞，有一個可以變做紅血球咁樣。好啦，假設而家佢分裂咗一次，呢粒細胞攞咗嚟做紅血球啦，咁即係佢自己就留低喺骨髓裏面，繼續佢嘅分裂工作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問題就係話，你分裂咗之後，你將一半身家分咗俾呢個細胞嘛，你啲元氣大傷啦，係咪？咁你係咪要積聚翻啲能量同埋材料，先至可以進行下一次分裂啦？OK， 咁所以佢就一定要將一個咩啊生長階段，呢個細胞要生長點啊？儲翻啲營養，做翻啲線粒體 mitochondrion 出嚟 ，OK， 做翻啲 ER 出嚟，個細胞膨脹翻，去翻原來嗰個 size， 咁佢先有能力再分裂第二次啦。咁所以就經歷一個生長期必定啦。好啦，經歷咗生長期之後呢，佢跟住要做嘅嘢咩呢？就準備下一次分裂啦嘛。咁下一次分裂之前一定要做咩話？頭先講過啦，分裂之前一定要點啊？複製遺傳物質咯，係咪？複製啲遺傳資料啦。於是呢，佢就係合成個 DNA 啦，即係複製 DNA 啦。好啦，做完呢個動作呢，哇，消耗咗大量材料同埋能量，於是佢又要儲多次。咁呢，佢又生長過啦，又要攞翻啲能量，積聚翻啲能量嘅分子啊，積聚翻啲材料啊，同埋製造蛋白質俾條 DNA 翹上去啊嘛。OK， 咁啊蛋白質合成啊等等都會喺呢度發生啦。OK， 好啦，做好晒啦，染色質出埋嚟啦。OK， 咁一濃縮呢，就進入分裂期啦，即係染色質一開始濃縮就即係進入分裂期啦，明啊嘛？好啦，嗱，考評嗰個咁講嘅，呢三個階段呢，就唔需要你記嘅，你講得出呢段時間裏面發生過啲乜嘢嘢就可以啦。咁我係叫呢三個階段加埋叫做 interphase 間期，咩意思啊？兩次細胞分裂之間的時間叫做間期，得唔得？兩次細胞分裂之間嗰段時間叫間期。間期裏面發生啲咩嘢啊？頭先講過，細胞會生長過，細胞會製造過線粒體等等嘅 organelle 細胞器，細胞會複製 DNA。你要記嘅就係呢啲啦，記到未啊？ cell growth，OK，synthesis of mitochondria、ER 等等 ，OK，replication of DNA。得啦，記到就得啦。咁呢 term 唔需要噶，呢個 term 咪要啦 ，interphase。好啦，咁所以呢，以前呢，會考同埋 A level 年代都好中意問呢個問題嘅，因為啲人呢話 interphase 係咩嚟嘅呢？就係兩次分裂之間細胞嘅休息時間 resting phase。咁呢，佢就問你。點解你叫呢個做 resting phase 係 inappropriate 呢？係唔合適呢？咁你識講啦，因為佢係好活躍地生長緊嘅個細胞，其實佢唔係休息緊嘅，明啊嘛？即係佢啲人當 interphase 係兩次分裂之間嘅休息期啊。佢問你點解唔恰當啊 ？OK， 其實佢好活躍㗎個細胞當時啊。OK 啦嘛，呢度再嚟一次個細胞分裂。有個細胞落嚟用，有個細胞留低，繼續保持翻佢嘅分裂能力。OK， 於是佢即刻進入一個生長期，積聚翻佢要嘅能量、材料，合成翻佢要嘅 organelle 細胞器等等。OK， 做夠啦就進行 DNA 複製，但係呢度又消耗咗一啲能量。OK， 於是佢又要再積聚一次，因為細胞分裂期間都需要大量能量嘅。咁然之後仲要點啊？生產蛋白質，準備做染色體。OK， 咁咪會出埋個染色質啦。DNA 翹埋喺 protein 上高。OK， 好啦，咁於是呢，我哋點知佢幾時進入分裂期啦？好簡單，只要你喺顯微鏡下面見到有染色體，呢個就係佢分裂緊嘅證據。因為染色體只會喺分裂緊嘅時候先會出現嘅，明啊嘛？
好啦，咁啊分裂嘅時候呢，我哋有4個階段嘅，咁啊叫前、中、後、末期嘅。OK，prophase、metaphase、anaphase 同埋 telophase 嘅。咁啲同學又話好難記嗱，中文版應該好容易記，你當癌症咁記啫嘛，前期、中期、後期、末期係咪一樣叫法？咁英文好難記喎，呢幾個字，咁你記簡寫咯，咪 PMAT 咯，係咪？咩意思啊？有嘢唔明，咪 private message Andy 姐咯，就咁簡單啊！你去個 student portal 度 private message Andy 姐，搞掂啊！咁啊即刻明晒啊！好 PMAT、prophase、metaphase、anaphase 同埋 telophase， 咁中文版唔使口訣啦 ，OK， 當癌症咁記啦。好，咁啊跟住落嚟啦，最後細胞質嘅分裂，學名 cytokinesis 唔需要㗎，我哋考試你寫 division of cytoplasm 唔得㗎啦。細胞質嘅分裂，好啦，咁首先我哋睇呢個最基本嗰個啦，我用嚟生長嘅，我而家想生長，我想製造個血球出嚟，咁啊骨髓細胞啦，而家就進行分裂，掟個細胞出嚟，等佢分化成一個紅血球又好，白血球又好啦。OK， 咁好啦，佢首先要做出嚟嘅一個完全同佢一樣嘅細胞，佢之後點樣變係另外一回事。OK， 佢帶住嘅 DNA 啲基因嘅數量完全一樣，基因都係一樣嘅，我叫 genetically identical， 喺基因上面係完全相同嘅呢兩個細胞。OK， 咁點樣做出嚟嘅呢？就係呢個啦 ，mitotic cell division 有絲細胞分裂做出嚟嘅。好啦，基本程序我睇一睇先嚇。細胞分裂之前喺邊度啊？間期 interphase 度已經複製咗 DNA 噶啦。OK， 咁然之後就出現一個濃縮啦，係咪？就係染色質會濃縮做染色體，進入咗分裂階段噶啦。咁然之後染色體咧就會就去排隊，然之後分開做兩組，咁最後個細胞咧就會被劏開做兩個，咁啊完成咗個分裂過程。OK。好，咁啊睇睇個 detail 嘅個過程係點啦。嗱，假設而家呢個細胞準備進入分裂期啦，咁顯微鏡喺下面咧就睇你覺得你見唔見到一條條嘅東西啦。如果你見得到嘅話，即係佢已經進入咗分裂狀態㗎啦。OK，咁啊一般嚟講，你畫到咁嘅散亂咧，咁通常佢都係當佢係未數到嗰隻啦，咁可能當係 interphase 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啊當佢濃縮。見到啦，開始 OK， 咁佢就會進入咗呢個所謂前期啦，就係染色質濃縮成染色體，我叫 prophase 前期。咁前期除咗呢個第一個 step 啦，咁第二個 step 係咩呢？就係準備將啲複製咗嘅染色體呢，就拉去細胞中間去排隊嘅，咁就令到用到一樣嘢叫紡錘絲，叫 spindle fiber 嘅。咁 spindle fiber 呢，就係由細胞嘅兩端嘅一個中心點產生出嚟嘅蛋白質纖維嚟嘅，咁佢就一路延伸到去個染色體度黐上個染色體上高嘅。咁由於呢啲咁嘅纖維要黐上個染色體上高呢，就一定要拆咗個核膜嘅，因為個 DNA 喺個細胞核裡面嘅，個染色體都係細胞核裡面嘅。個紡錘絲冇辦法接觸到個染色體，除非個核膜分解。咁所以呢，核膜亦都係呢個時間分解，死背都要噶啦。三樣嘢喺前期度發生。第一個係咩啊？染色質濃縮做染色體。第二個呢，紡錘絲形成。第三個呢，就係核膜消失啦。三樣嘢。OK， 咁啊叫做前期。好啦，小心呢度咯。而家你見到呢一個呢條狀物，嗱本來散收收數唔到嘛，散收收噶嘛，咁啊濃縮咗之後就變咗一條條狀物啦。OK， 即係呢個啦。咁啊再濃縮落去呢，佢就越嚟越短啦，係咪？同埋你見到開始係出現 X 型啦。咁於是啲學生開始亂啦。呢度有幾多個 DNA？ 呢度有幾多個 DNA？啲學生話呢個咪一個 DNA 咯，呢度咪有兩個咯，呢度咪就係叫染色體複製咯。而家一條染色體複製咗有兩條啊嘛，咁樣錯晒啦。DNA 複製幾時發生㗎？間期度發生咗㗎啦。呢度裡面有幾多條 DNA 啊？兩條。呢度呢，兩條。點解畫出嚟唔一樣啊？因為呢個未夠粗未夠短，你睇唔到係兩條。其實呢度已經係兩條，清楚啦。
所以啲學生成日話呢度變呢度啊，叫做染色體複製，你咪領嘢咯。嗱，即係而家我有張咁嘅紙皮喺度，你覺得有幾多條啊？一條係咪？我捽一捽佢，兩條啊。明我講咩啊嘛？翹埋一齊啊，未縮得夠短啊，未擘開啊，你咪睇唔到咯。OK， 所以呢個階段同呢個階段個染色體個狀態純粹係濃縮咗，冇其他變化發生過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啦，拆咗雲膜呢，個紡錘絲咪黐咗上去個染色體上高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位又有個 term 出現咯。而家係擘開咗咯，俾你見到有兩支柄咯。咁於是我又要俾個名稱呼佢咯。咁呢兩支柄我叫佢做咩好呢？ Chromatids 染色單體。染色單體。好啦，咁即係話而家一個複製咗嘅染色體裏面有兩個單體，咁中間仲有個 bond 將兩個單體黐埋一齊，未俾佢分離住嘅。咁呢個 bond 呢就叫做 centromere， 叫着絲點。咁呢個 spindle fiber 紡錘絲呢個目的就係要黐喺呢個位度。咁將來呢兩條單體被分離嘅時候呢，就係個紡錘絲縮短扯開佢嘅，就情況就好似咁啦。嗱，呢個呢就係呢個染色體啦，有兩個單體度啦，中間接駁嗰個位叫做着絲點 centromere 啦。Spindle fiber 紡錘絲最後會黐上去呢個位度，然之後將佢扯開，咁佢就會變成兩個獨立嘅染色體啦。好啦，當佢一排好隊，我俾個名佢 metaphase 中期，就係指呢度排好隊中期。OK， 好啦，中期好短嘅啫噃，因為呢個紡錘絲一縮短，嗱，紡錘絲拖佢埋去中間排隊啦。咁呢條叫做赤道嘅，叫 equator。咁如果紡錘絲一縮短呢，就會將佢擘開，咁就做後期啦。Separation of chromatids 單體分離。好啦，咁由呢個紡錘絲繼續縮短，一路拖佢埋去啦，咁就向住兩個中心點呢，就一路邁進喎，一路拖佢埋去。OK， 當佢埋到去嘅時候呢，咁就會重新製造一個雲膜，將佢封翻住，咁就叫做 telophase 末期，就變成兩個細胞核。咁最後做埋個 cytokinesis， 就變成兩個細胞啦。好啦，為咗方便打記，俾個口訣你。複製幾時發生㗎？間期 interphase。OK。咁然之後就係染色體現形、染色體排隊、染色體分開同埋染色體打包。現形、排隊、分開、打包就係 PMAT 嘅最重要個分水嶺個位啦。現形、排隊、分開、打包，我記係咁樣記嘅。現形、排隊、分開、打包。OK， 嚟啦，大家望望幅圖咯，是但攞幅嚟睇啦。攞幅圖睇睇啦，攞呢幅先嚟咯。現形係咪？排隊、分開、打包，未打包㗎呢個，就嚟到站啊 ！sorry， 分開、打包 ，OK。呢個未到站嘅，呢個仲係分開緊嘅，睇咪到？未到站。到站佢會縮埋一個縮翻做一粒細胞核㗎啦，咪現形、排隊、分開、打包，咁啊排隊排完㗎啦，我哋排多個啊，嚟呢個嚟呢個咯。現形係咪3啊？咁排隊呢？排隊呢？幾多？1啦。咁分開呢？4咯。咁打包呢？2啊。係咪好淺啊？排到嘛？排到嘛？大家拿住張實物圖嚟排啦。OK， 好啦，再嚟多次啊，成件事件啊。咁首先呢，未喺細胞分裂之前，即係間期嘅時候 ，DNA 已經複製咗啦。踏入間期，踏入呢個分裂期係咪？首先前期染色體會現形 ，OK， 去到中期佢排好隊，中期 ，OK， 單體分離，後期。變翻做細胞核，末期 ，OK， 好啦，數下嘢咯。
染色體數目，睇下你答唔答到啊？好，呢個階段幾多條染色體數目？幾多條？都唔明顯啦，係咪？4條。嚟到呢度幾多條？幾多條？猶豫啊！有啲學生應幾多條啊？呢度一日未拆開，一日都仲係一個啊！好清晰啊，係咪？未拆啊嘛？幾多條啊？4條。幾多條？4條。好啦，重點嚟啦。幾多條？幾多條啊？放膽啲啦，獨立咗啦已經，黐埋一齊仲係叫做一條噶嘛，拆開咗就梗係獨立個體啦，係咪？8條，8條 ，OK， 好啦 ，number of chromatids， 單體數目，好嚟啦，單體數目，嗱咩叫單體啊？一個複製咗嘅染色體嗰兩個 DNA， 再嚟一次，咩叫單體啊？一個複製咗嘅染色體嗰兩條 DNA 形成嘅結構就係叫做 chromatids 單體啦。OK， 幾多條？有意啦啲學，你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嘅啫，複製咗未？你話複製咗未啊？複製咗未啊？講得好清楚，複製幾時發生話？間期 interface， 咁而家複製咗未啊？複製咗，咁即係幾個單體啊？8，冇錯啦，8條乘以嘅複製咗嘛？單體係複製咗染色體嗰兩支餅嘛？係咪？跟住幾多條啊？8條，跟住呢？8條，跟住呢？啊呢個緊要啊呢個幾多條？幾多條？0，冇單體啦。咩叫單體啊？複製咗嘅染色體嗰兩支餅，而家仲有複製咗嘅染色體咩？冇啦嘛，拆咗啦嘛，係咪？0，聽得明嗎？當年咪咁樣整死晒啲學生咯，問佢幾多條單體答唔到啊啲學生。0啊，記住，拆咗之後就0噶啦。咩叫單體啊？一個複製咗染色體嗰兩條 DNA 形成嘅結構嘛，咁拆咗啦嘛，邊有複製咗個染色體喺度啫？仲係咪？邊有單體啫？仲明白未？好啦，咁呢，明白咗啱啦，嗱即刻幫你睇睇呢條錯到飛起嘅題目啦，就最後嗰版啊，當年錯到飛起啊，就係呢個 part 啦。睇埋第一個 part 先啦。嗱，俾咗5個階段你，嗱俾咗5個階段你，大家見到啦。第一件事要你排次序先啦，送一分俾你，嗱即刻排俾我啊！有晒口訣有剩啊，大家都即刻排俾我啊！由 W 作為起點，咁正確次序係咩啊？啊呢啲1分唔好唔要啊！最後嗰版啊，最後嗰版成份筆記最後嗰版。OK 嘅第一個 part，W 係起點次序，哇真係口訣嚟嘅啫。現形係咩啊 ？Y 排隊 ，X 分開 ，Z 打包呢 V 哇幾鬼錢，一念口訣就排咗出嚟啦。OK 好啦，跟住嚟咯，咁呢佢就比較 Y 同埋 Z 咯。好啦 ，Y 幾多條染色體？佢話俾你聽，呢個洋葱嘅根細胞本身有16條染色體，咁而家 Y 嗰個有幾多條？即刻答啦，呢個幾多條啊？咪就係16咯，係咪？一開始就咪16咯。好，單體幾多條？好簡單嘅問題，複製咗 DNA 未？複製咗就乘2，複製咗未？複製咗啦嘛，咁呢度幾多啊？32。好啦，跟住去到 Z 咯，OK？ 幾多條染色體？分離咗啦，已經獨立咗啦。幾多條？32。咁單體呢？
0嗱，咁就啱晒啦。好啦，不過間期有兩個，大家留意啊，間期有兩個，大家望望呢個。嗱，呢個呢，就同你望一望同隔離個細胞係咪差唔多大細？大家見到呢兩個細胞係咪差唔多大細啊？咁即係話呢個細胞係咪已經係準備進入分裂階段啦？因為生長期已經過咗啦嘛，你睇到佢大咗啦嘛，細胞同佢差唔多。咁所以呢個呢，就應該係啱啱準備進入分裂狀態之前嗰個間期嚟嘅。但係大家望望呢兩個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係咪兩個細胞得翻一半嘅 size 啊？係咪同呢個比？咁即係呢兩個細胞呢，就係啱啱分裂完嘅狀態嚟嘅。雖然大家都係間期啊，但係呢度就係啱啱分裂完嘅時候進入間期，而呢個呢，就準備進入分裂期嘅間期啦。明唔明啊？一頭一尾，清楚啦。好啦，於是呢，我想將佢呢，就變成一個 DNA。我想將佢變成一個 DNA 嘅圖嚟分析下佢嚟咯。如果一個細胞啱啱分裂完嘅時候，好似呢個咁啦 ，OK， 進入咗間期啦，咁啊 DNA 當然係未複製啦，係咪？於是應該係呢個階段啦，即係呢個細胞切開咗一半呢個，啱啱喺呢度 ，OK， 未長，而家準備長大。好啦，長大咗之後就複製 DNA 啦，咁就準備進入去個所謂分裂期啦。好啦，咁所以留意翻呢個係咩話 ？growth 係咪 cell growth？ 呢個呢就 DNA 複製，好明顯啦。你見到 DNA 嘅含量升咗上去係咪？咁呢一個就係 DNA 複製嘅階段啦。係唔係即刻就進入分裂期呢？唔得，因為 DNA 複製完之後仲要翹上蛋白質上高變做染色質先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呢，仲需要一啲時間去準備進入去嗰個變做染色體啊。OK， 翹緊蛋白質啊呢個時候。咁所以啱啱好呢，呢三個階段呢，就係呢幅圖講嘅嘢啦。係咪到？細胞生長緊，複製緊 DNA， 變緊做緊變緊染色質。OK， 好啦，咁呢點呢就係代表嗰個細胞分裂呢就開始嘅時候啦。咁啊進入咗咩啊？前中後末期，係咪到？前中後末期。咁於是個細胞裏面嘅 DNA 含量係唔會改變嘅喎，係咪？點解？因為喺細胞分裂之前個 DNA 係複製咗啊嘛。你進入咗分裂狀態裏面嘅時候，個 DNA 嘅含量喺個細胞裏面都唔會改變噶。直至到幾時啊？個細胞切翻開做兩個嘅時候，個 DNA 就會點啊？除翻2啦，係咪？明我講咩啦？好啦，咁所以呢一下篤落嚟呢下呢，就係 division of cytoplasm 啦，就係細胞質嘅分裂啦呢一下。咁所以個 DNA 咪要除2咯，明啊嘛？即係本來個細胞有咁多 DNA 係咪？咁而家你分開做咗兩個，咁就要除翻2啦。咁呢下就係胞質分裂。咁於是佢又進入翻邊度啊？又嚟翻呢個狀態啦。咁所以就又重新開始。咁即係搭落去啫。即係下一次呢，就咁，跟住呢，就咁啊，一路咁樣落去啦。即係如果細胞不停分裂嘅話呢，佢就不斷咁進入呢啲咁嘅周期性嘅波動啦。根據呢幅圖第4條。邊啲細胞嘅 DNA 含量係相同嘅？我睇下大家做唔做得晒呢幾條啊？邊幾個細胞嘅 DNA 含量係相同嘅呢？你聽得明啊？好容易做完啦，係咪做完啦？已經邊幾個係一樣啊？邊幾個細胞係一樣啊？邊幾個 DNA 含量一樣？咁我分析下先啦。你問 DNA 係咪？你就揾張草稿紙畫翻 DNA 幅圖出嚟先啦，係嘛？呢個咪 DNA 係細胞 mitosis 裏面嗰幅圖咯。好啦，呢個咩階段啊？前期係嘛？染色體現形，前期呢度啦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染色體排隊，咁行後少少啦。染色體分開，再嚟呢度，係咪到？3個都係平台區，3個一樣。我哋係咁樣答嘅題目，記住考試一問 DNA， 你就畫幅 DNA 嘅圖，然之後將嗰啲階段代落幅圖度，就好清晰睇到邊個同邊個 DNA 有啲咩唔一樣啦。清楚未？
清楚係咪？再嚟一條啊！大家玩到熟為止啊！第11條又嚟咯喎，咁咧又俾咗幅圖你，然之後又俾個 chart，就問你邊個係代表緊嗰個 DNA 含量？呢4個細胞嘅 DNA 含量，你又幫我圈翻佢出嚟啊！究竟1、2、3、4呢4個細胞嘅 DNA 含量嘅比較應該係點啊？嗱，我教咗大家個方法㗎啦。有結果未？大家有結果啦，係咪？我哋嚟㗎咯，又攞住呢幅圖啊！好，咁咧先睇阿4啦，係咪？現形嚟嘅，阿4喺呢度啦。咁跟住排隊阿2咧就喺後面，然之後阿3咧就分開。好啦，最大問題就係阿1啦。頭先亦都教過大家睇呢啲圖，有一樣嘢雖然微細，但係好重要嘅。大家望望呢個細胞嘅大小係咁嘅，呢個細胞嘅大小係咁嘅，而呢個細胞嘅大小咧係咁嘅。但係你見到中間有個細胞壁喺度嘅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呢兩個係啱啱分裂完嘅細胞嚟嘅，咁即係話佢而家身處嘅位置係喺呢度，得唔得？再講多一次，留意個細胞嘅大細，呢兩個細胞加翻埋個體積先等於翻呢一個，暗示咩啊？暗示佢啱啱分裂完咁解，於是佢係喺呢度。OK， 咁所以答案係 B for boy。做唔做到？做唔做到啊？呢個做到啊嘛。好啦，到今年嗰條啦大家打正精神啊，睇你中唔中咯。第21條睇你中唔中啦。21% 考生答到呢一條嘅啫，係今年最低命中率嘅題目啊！今年嗰份卷，睇你答唔答到啊？口訣啊俾埋你 ，DNA 圖又教埋你睇啦。得未啊？應該得噶咯，教晒你做噶咯，你仲要畫埋俾我睇添，你畫埋俾我咪就咁篤落去咯。好啦，現形排隊分開打包，現形冇，排隊有，排隊呢度，現形前啲係咪？跟住排隊，跟住分開擘開緊，跟住打包，3個一樣 G。如果你答錯呢，就即係頭先出咗啲問題啦。我已經解晒成件事件俾你聽，教埋你睇前面啲題目添啦。21% 究竟發生咩事呢？點解呢？點解啲學生得21% 人答到呢？就咁對落去嘅啫，睇到啦係咪？如無意外，最大殺傷力應該係呢幅圖。好多學生考慮緊，究竟胞質分裂咗未呢？如果胞質分裂咗，佢就會掟咗落去下面；如果未分裂呢，咁就仲喺上面喎，係咪？咁好明顯呢個細胞仍然係完整噶嘛？你見到幾時有分裂咗啊？係咪？咁所以呢，仲喺頂啊！清楚未？冇問題啦，搞掂晒。好，今日 mitosis 搞掂咯喎。